好啦，今日咧我哋行到嚟 UW 呢一度啦。今日咧原本咧應該留喺屋企嘅，因為咧隔咗2個禮拜之後咧就要嚟考試。不過咧呢度啲櫻花咁靚，真係好想快啲嚟影一轉啊！好啦，我哋出嚟行啦。今日嚟呢度嘅目的咧都係得一個嘅啫，就係想放下飛機嘅，因為呢度咧特別空曠。嚟過 UW 好多次㗎啦，不過咧今次咧可以喺上邊咁睇咧，我都係第一次，所以真係好期待。好啦，繼續我哋。帶大家去睇呢個櫻花啦，唔係呢個點講啊？係啊，櫻花啦，咪就係想講櫻桃樹添。好啦，而家就住住呢個方向進發啦。不過今日超級多人啊，行啦！今日嗰個視頻就嚟到呢度完啦。今日實在太多人啦，我都係要早啲返屋企啦。雖然而家咧都係10點11點左右，但係都要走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喂，梗係冇咁快完啦。今朝就為咗放飛機而放咗老婆飛機，
而家梗係要有翻啲補償啦。我哋繼續去片。哇！我哋好耐冇去過唐人街啦。喺呢個COVID-19之後咧，已經1年冇嚟過啦。我哋今日咧想食一間新嘅香港特色嘢，睇下去到有冇位食啊！好啦。因為有一粒緊到係六兩人，你點樣食佢咧都冇得食，佢好食，即係會。哦，咁我而家要上呢影相咧，你要撳下。好啦，我哋咧飯就食完啦，而家咧下一步嘅咧就去 Uwanja-Maya 買嘢，之後就返屋企啦。好啦，我哋好真係走啦，返屋企啦，拜拜。